各位觀眾，想睇最新節目，請撳呢個鐘訂閱工聯熱話 YouTube 頻道啦。各位觀眾，歡迎收睇下集工聯熱話，為弘揚勞動精神，彰顯勞動價值。而家設立模範僱員評選機制，表彰僱員對社會嘅巨大貢獻。所以咧，工聯會聯同各大嘅工會、商界獲得政府嘅支持，舉辦行業模範之星評選。日前咧仲舉辦咗啟動禮添。所以今集工聯熱話咧就請嚟工聯會副理事長林偉江 ，Hello 大家好，以及咧港九勞工社團聯會嘅副主席儲漢松 ，Hello 大家好，係啦，一齊咧去介紹下呢一個嘅評選活動噶。偉江你好啊， Hello， 想問下咧就係呢一個行業模範之星嘅評選個由來係啲咩？點解會搞呢一個嘅評選咧？好。咁其實咧，我哋咧工聯會啦，或者係勞工界咧，一直咧都好想咧係做一啲肯定我哋打工仔啦，或者係表揚打工仔嘅。咁樣同埋喺最近我哋成日同內地咧溝通咧，發覺咧其實內地咧有一個好好嘅尊崇勞動價值嘅勞模評選，係啦，勞動模範評選。咁所以咧，我哋香港呢邊咧都希望可以參考內地嘅勞動模範評選咧，嚟到喺香港都試下搞。咁咁啱，咁我哋亦都得到勞工界啦，我哋工聯會、立法會，我哋議員會長吳秋北，咁樣陳永欣咧早前亦都喺議會度咧提出咧話想肯定呢個評價咁樣，咁亦都係得到政府嘅支持。咁所以咧就係可以促成呢件事啦，就係由勞資官三方一齊咧做一個行業模範之星嘅評選活動。咁想問下儲兄啦，呢一個嘅評選行業模範之星咧，其實對於社會嚟講咧有啲咩好處咧？其實咧就我覺得咧就香港嘅繁榮咧，其實都離唔開我哋每一位勞動者嘅雙手嘅。咁無論係建築工地嘅嗰個鋼筋鐵骨我哋醫護嘅就疾走嘅一個身影，都係同埋我哋老師喺教室嘅一啲諄諄教誨，或者我哋清潔工友喺戶外嘅一個敬業落葉嘅工作。咁甚至依家我哋嘅科技工程師咧，就一啲創新嘅一啲突破啦。其實我哋都睇到由基層嘅技工到專業嘅人士咧，其實每一個崗位都係為我哋香港嘅一個城市注入一個生命力嘅。咁所以咧喺呢個評選模範之星咧，就其實都係咧讓佢哋即係有默默嘅付出嘅身影咧，都可以走到去前台，透過呢個表彰咧，呢個行業嘅表彰咧，可以肯定佢哋嘅一個個人嘅成就啦。咁亦都可以為我哋各行各業嘅領域咧樹立一啲榜樣，咁凝聚社會嘅一啲正能量嘅。係啊，咁其實會唔會話想達到啲乜嘢嘅目標嘅？係，其實咧，我哋都希望，即係我哋都期望可以透過即係呢個行業嘅模範故事啦。咁其實展現咗我哋一啲新時代勞動者如何以我哋嘅匠心堅守工作崗位，即係以我哋嘅智慧，即係去應對一啲挑戰即係尤其係科技、智慧、智能化、科技化、自動化呢啲，咁讓我哋香港嘅一啲拼搏同埋一個專業嘅精神咧，都希望代代相傳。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咁另一個咧，其實都頭先兩位都講咗，咁呢個計劃都係我哋各個工會啦、商界啦，甚至政府都支持。咁其實三方協助咁推動呢樣嘢，咁都體現到大家對勞動者嘅貢獻嘅認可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咧，企業咧都可以展現對員工呢啲認可即係勞動者咧亦都感受到咧就呢個職業嘅尊嚴。咁呢啲咧就係我哋雙方互相認同咧，係咪可以構建我哋嗰個命運共同體咧？咁樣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嘅目標嚟嘅。同意啊。其實因為僱員咧喺勞動嘅層面上咧，其實都係一個較為辛勤嘅工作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覺得勞動光榮勞動最偉大咧呢一啲咧，都係要突出咧。即係加上咧就係特首亦都有提過，其實咧勞工咧係經濟發展嘅基石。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咧係尊重翻勞動者啦，咁特別係有一啲嘅模範嘅僱員評選，咁而當中咧頭先就講過個啟動禮就已經完成咗啦，咁其實偉江可唔可以講下咧？譬如即係
如果要參加呢一個行業模範之星嘅評選咧，咁其實應該有啲咩資格或者係嗰個流程係點啊？好，唔該成。咁其實呢個行業模範之星嘅評選活動咧，亦都係好多得我哋勞聯嘅兄弟支持啦。咁樣如果大家係只要係年滿18歲以上啦，咁樣喺嗰個行業上邊咧做咗3年，咁跟住咧亦都可以去我哋嘅宣傳活動嘅網站上邊，咁樣下載個報名表格，咁樣咧就揾到我哋相關嘅人士推薦，咁樣咧就可以嚟到參加我哋呢個選舉㗎啦。咁我哋咧基本就面向全港380萬嘅打工仔，咁樣公務員團隊咧都可以嚟到參加嘅。咁樣就除咗係可以自己嚟到去揾人推薦報名之外咧，亦都可以同我哋相關嘅合作伙伴團體，譬如我哋工聯會、勞聯等等啦，亦都可以經過呢啲團體推薦嚟到參與呢個選舉嘅。咁樣最後咧就係由我哋有個叫做評審團嚟到去選出，究竟我哋最喺香港嘅典範同埋榜樣入邊嚟講，係邊啲係可以嘅行業模範之星咧？主要嗰個流程安排係咁。咁啊，其實咧就變咗會係分唔同嘅階段咧嚟去，即係由初選跟住咧就中選到去即係最後嘅即係終極嘅一個表彰。咁啊，最終咧會有係幾多位嘅行業模範之星出嚟嘅？其實我哋成個活動咧，咁我哋初步咧就諗住咧係會有分優秀啦、傑出啦同埋模範3個等次咁樣嘅。咁樣就最終咧就大概我哋預算有10個嘅模範就可以係選到出嚟啦。咁啊，希望咧我哋有前線基層啊，同埋頭先好似阿柱兄講嘅各行各業嘅精英啊、創科啊等等咧，其實咧都係我哋希望可以評選到出嚟嘅環節。因為呢批人咧，除咗係前線基層之外咧，喺創科方面咧都係我哋帶動到香港經濟發展啦，亦都係服務我哋香港社會啦，都係一批默默耕耘嘅勞動者。咁啊，所以咧希望我哋透過呢個活動嚟到去做。咁啊，至於優秀方面咧，就我哋大概300零人左右到啦。咁樣咧就至於傑出方面咧，就大概可能係40人左右到啦。咁而模範就10個。咁我哋咧就希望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唔同嘅行業階段嚟到評選出唔同嘅行業模範之星。咁啊，問下柱兄啦。咁其實即係叫做透過今次嘅行業模範之星咧，咁其實叫做結合咗即係成個勞工界嘅一個工作，我哋都希望透過咧呢個評選咧就可以突出到或者係令到咧僱員咧有一個叫身份嘅提升啦。咁啊裏面咧，其實你哋會唔會有一啲嘅呼籲咧，就係大家咧去報名咧呢一個評選嘅活動啊？我哋呢度咧都喺度呼籲咧，即係各位會員工友啊，咁就喺呢度咧，無論係你係從事任何行業啊，都可以咧，只要你懷抱熱誠，勇於追求卓越咧，都係希望你咧，都係可以遞交咧就申請，或者係推薦咧優秀嘅人士咧嚟參與呢個評選嘅。咁我哋亦都呼籲啦，企業啦、管理者啦，亦都係啦，即係希望都積極嚟咁樣去推薦咧一啲你嘅優秀員工啊，咁可以咧就令到你嘅認可咧，其實係可以點燃成個團隊嘅鬥志嘅。咁啊，所以咧，即係我哋都一齊咧，就共同努力。咁啊，希望咧都係弘揚翻勞動精神同埋彰顯咧勞動價值㗎。咁啊，好啦，我哋今集工聯熱話咧嚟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